係咪因為佢牌其實好卡通化？我會覺得我作為一個旁聽啦，因為我係陪伴佢嘅，我會覺得安慰到我朋友咯。但係反而嗰陣時你話我自己信唔信，我自己就半信半疑，因為始終一嚟佢可能講緊成日都會話預測未來3個月嗰啲事未發生，所以嗰陣時我純粹係當同朋友去俾個心理嗰個安慰劑佢，重於係咪真係想揾到結果翻嚟？呢個係我第一個感覺。嗰陣時其實唔算好信嘅。其實你係點樣成為一個嘅塔羅占卜師嘅咧？其實我最初真係冇諗過做呢個行業，因為講緊可能我細個時間啦，我會成日好羨慕電視上面啲星相嗰啲譬如蘇文峰嗰啲咧，我會覺得哇真係好叻啊！點解佢哋可以識咁多講未來嘢咧？但係我真係冇諗過自己可以做呢樣嘢。其實因為本身自己細個咧，小學嘅時候已經係玩好多古靈精怪嘅占卜卡啊，或者一啲占卜嘅遊戲啊，啤牌占卜啊，甚至乎啲再古靈精怪啲譬如銀仙啊咁樣，其實都會玩。咁本身自己對占卜術呢樣嘢已經係接觸咗好耐㗎啦。咁所以當去到有塔羅牌呢樣嘢，我覺得比星座更加神奇喎，更加特別喎咁樣嘅時候，我就會再研究多啲咁樣啦。咁其實你覺得即係塔羅占卜呢啲嘢就對你有啲乜嘢影響係邊方面嘅影響？真係各方面啦，例如一個做人處事啊，或者係一啲人生嘅啲觀點喺度。其實佢都真係俾咗好多意見我㗎，因為塔羅牌本身都可以真係愛嚟解決問題，咁變咗好多時候我幫啲朋友占卜。即係佢問咗一啲問題啦，咁我都睇翻塔羅牌，佢俾咗一啲指引，咁然之後我去話翻俾我個朋友聽，其實佢可以點樣做。咁透過過程，其實我自己都學到好多點樣去處理問題啊，或者即係遇到一啲類似嘅狀況嘅時候，其實我又應該以一個咩心態去面對咯。咁即係對我自己嚟講，都會令到我起碼有問題，我唔會再亂，我唔會再覺得心煩，因為我已經知道咗解決嘅方法咯。咁你點解會選擇呢個塔羅牌作為一個占卜嘅媒介？其實係方便，係因為對我嚟講，塔羅牌我用塔羅牌占卜係非常之即係點講就手咯，即係可以講，同埋非常之快脆，已經可以 get 到啲 message。我成日都好懶咁講話好似唔使用腦咁，好自然，所有嘅信息已經喺個腦裏邊，咁好自然亦都將所有嘅嘢講晒出嚟，咁所以就揀咗用塔羅牌咯。咁除此之外，你覺得塔羅牌同埋其他嘅占卜方法係有啲乜嘢不同之處？其實塔羅牌係比較顯象化㗎，因為佢本身每一張牌裏邊已經有佢一個獨特嘅故事同埋圖案，咁變咗客人睇到啲牌嘅時候都會好清楚知道呢張牌啲顏色黑濛濛嘅，咁應該唔太好啦。呢張牌好靚㗎喎，好光猛㗎喎，啲顏色好光亮嘅，咁應該都比較 soft 啲，比較樂觀啲嘅牌。即係其實客人淨係望啲牌都已經有個心理準備，知道大概係咁咯，唔係淨係單純個占卜師講話好或者唔好咯。起碼個客人自己都睇到，張牌真係唔好㗎喎，呢張牌真係 OK， 都好似幾positive 咁樣，個客自己都可以睇得到咯。其實我個人啦，對於記一啲嘢咧係比較差嘅，譬如你可能叫我記中國啲星相啊、占卜嗰啲參文啊、古文啊，對我嚟講咧，我覺得好辛苦。咁但係塔羅牌咧，我會係用一種感覺形式去演繹呢樣嘢。咁呢個方式係比較適合我，或者其實我覺得比較得心應手，所以我會選擇參考占卜呢樣書。咁你覺得會唔會有人咧對於即係塔羅咧會有偏見咧？呢個我覺得絕對會有嘅，因為可能喺坊間啦，好多人會認為呢樣嘢可能都係一種心理演繹啊，或者可能會係一樣佢哋覺得唔入順嘅，尤其是男士啦，可能講求邏輯思維嗰方面會高啲嘅，佢哋更加可能比較難接受呢樣嘢啦。咁但係可能當佢哋親身試過啊，或者去占卜過之後咧，對呢個睇法咧係會有唔同嘅，係咯。有㗎，
有㗎，有啲人會覺得係人嘅，係啦，有啲人會覺得係捉心理嘅啫，咁樣，甚至乎有啲可能係某啲宗教啦，佢都會覺得係一啲好邪門妖術啊，或者同一啲devil 有關嘅嘢啊咁樣咯。咁其實係完全冇關係咯，因為我會覺得，如果真係要啱啱，其實個別一啲占卜師或者一啲術數師佢哋嘅手法係唔正確，咁唔等同於塔羅牌占卜呢樣嘢本身係唔啱或者係唔 work 咯。因為如果佢真係唔 work 嘅，都唔會咁多人真係俾錢去做呢樣嘢。係啦，咁至於一啲宗教嗰方面啦，咁佢哋會覺得，因為呢個係 out of佢哋嗰個神本身嘅一啲嘅 energy，咁唔認即係認為唔係佢哋嘅界別嘅嘢，咁所以全部都列為係一啲邪惡嘅東西咁，其實都原則上塔羅牌同所有嘅靈體啊，或者係一啲唔好嘅